Hello，我係 Frankie 啊！喂，今日咧嚟到國貿站啊，國貿站去金剛華廣場咧就做乜嘢咧？就走去 DJI 換個 Pocket 4 Pro。嗱，點解要走到金剛華呢間 DJI 咧？咁其實好簡單嘅，我哋返大陸買嘢咧，我哋買好多東西都係㗎啦。如果個售貨員咧係識講廣東話或者識聽廣東話嘅咧，就親切好多嘅。咁早幾日咧，有個朋友仔就帶咗我去咧呢間 DJI 度咧，佢就換機。咁我就發現咧有個 sales 咧，一個妹妹仔咧，哇，廣東話咧非常之流利啊，識聽識講啊。咁又服務態度非常之好嘅。咁我本身咧就用緊 Pocket 4嘅，咁啊第一時間就問下佢 trade in 個價啦。咁嗱，不過唔講呢樣嘢住，就話俾大家聽咧，呢間 DJI 咧喺金剛華廣場咧1樓嚟嘅。咁我哋咧喺呢個國貿站咧 A 出口出咗之後咧，我哋上兩層，大家跟住我呢條片個路向一路咁樣行咧，沿住呢個行人路上到1樓，沿住呢個行人路咧，嗱一直行到前邊咧，另外一個出口啊，即係向住陽光酒店嗰個方向啊，向住陽光酒店個方向行，一路行到呢個出口差唔多去到尾咧，就係 DJI 呢間陳列室喺度噶啦。咁呢間專門店咧，我就未買嘢之前都嚟過2-3次噶啦，咁啊問咗好多嘢，搞震噶啦，咁啊所以咧就覺得咧佢呢個 sales 服務非常之好啊！啊呢間分店都唔細嘅喎，嗱門口呢個妹妹仔咧就係小平啦，入去揾佢傾下吹機嘅問題先。嗱，點解嚟 DJI 咁多間咧？我介紹大家嚟呢個金剛華國貿呢間分店咧，嚟到呢度咧揾阿小平咧，第一件事就係話咧，佢識聽廣東話，識講廣東話。大家買嘢咧揾個識聽識講嘅，係咪爭好遠咧？咁啊，你好多咧分店咧啲妹妹仔咧都係雞同鴨講噶嘛，陰公佢又唔識聽廣東話喎，搞唔掂，溝通唔到咧，就買嘢嘅過程咧就冇咁開心噶啦。嗱，大家嚟如果買機咧，嗱揾阿小平，揾阿小平幫到你哋啦。識聽識講廣東話嘅，冇得頂啊！嗱，咁啊今日就係呢2部新機啦。哇，係最衰唔係白色，白色就靚啦。佢冇白色。新品呢個朋友呢個標準黑色嘅。標準係黑色嘅呢個，咁嘅白色等下啦，遙無期啊！嗱，大家認住啦，認住阿小平個樣啦。咁啊，係啦，認人㗎啦，唔使認店啊，嚟到咧揾阿小平就得㗎啦。1200喎，而家咧，幫你加單，幫你整呢個維修呢個4，就啦。 Pocket 4P。哦，係啦，嗱，回收呢個就係4，呢個小弟嘅4，同埋咧就換呢個 Pocket 可以 4P 之前吹煙嘅，呢個換新。哦，呢個係舊換新嘅，價錢咧？呢個價錢我要補幾多啊？陣間計條數佢好喎。好 OK，而家幫你記一下。好，即係一定要買啦 Care 咁樣。全頭連保嘅。買唔中意換，或者你用舊咗呢部機，可以用 Care 換過部新機。咁都得1年啊嘛。咁樣嘅咩？係啊。咁我中意仲要換，最後換到部有啲人就係咪就吹機咯。整親咗啊，係咯化咗一啲小問題，機唔係有啲就係將換一次問題換一次。1年有2次。哦，即係花咗換2次機換。係。咁啊要買啦。而且係全球嘅服務，買。低價換新。低價換新機啊嘛，係啦。呢個就係叫 Care 嘅服務啦，全球聯保，低價換新。嗱，大家咧嚟揾阿小平咧，嗰啲買機啊、退機啊、吹機咧，就絕對佢會同你跟足晒啲手續㗎啦，係嘛？係咯，所有嗰啲退稅啊，點樣退，喺邊度退，幾點到幾點，然之後要咩證件都有，都會幫你出單，係同埋有嗰啲價錢啊，同埋買 Care、買配件所有嘢咧，有唔明嘅嚟揾阿小平嚟。係啦，都會幫你講明，有咩問題都係隨時問我都可以。同埋最緊要大家都知啊，廣東話真係正。呢度金剛華店嗬。係金剛華。金剛華店 L10110號，記得。1樓喺1樓。喺1樓，咁啊大家嚟到時買嘢嚟揾阿小平啦。係啊，呢個4P 真係，仲有好多人等緊白色添喎。有冇白色啊？你哋？白色我係有。幾時有啊？需遲但到。嚇？等通知啊！等通知啊！如果有嘅話，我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。係啊，你要第一時間通知我啊！係咯，好多朋友仔中意隻白色啊，就係。OK， 而家嚟檢查一下，全身冇開嘅。係。而家幫你開機啦。2部嘅話是4000多。
嗱，其實嚟金剛華呢度吹機或者買機嘅原因呢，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大家都知啦。去國貿站呢，喺羅湖口岸呢，其實只係搭一個站去國貿站就得啦，非常之近。如果秋涼啊、冬天，你其實行過嚟都仲係 OK 嘅，8分鐘就可以行到過嚟噶啦。咁你當然搭地鐵就方便啲啦。咁最大個問題都係啦，你想買機嘅時候呢，同啲 sales 呢大家溝通嘅時候呢，好多時喺內地嘅嗰啲 sales 呢都係唔識聽廣東話或者唔識講廣東話嘅，咁就溝通上有啲困難，同埋呢有啲冇咁開心嘅。咁但係識講廣東話呢，同聲同氣呢就開心好多啦。同埋阿小平啲服務呢，真係要讚一讚佢嘅，因為我嚟咗呢度呢2-3次㗎啦。咁啊，同啲朋友仔嚟買機又試過，有啲朋友仔嚟呢吹機又試過。咁但係佢啲服務呢就非常之好嘅。咁因為呢我冇買機啊，即係之前我都冇話點樣買機喺度呢問長問短啊問3問4呢，佢係好有耐心咁樣答你啲問題嘅。所以呢我就決定呢攞部 Pocket 4呢嚟吹部 4P 啦。嗱，所以如果大家朋友仔有興趣去買大疆嘅產品呢，不妨去走去國貿站金剛華廣場1樓呢間大疆嘅專門店呢，揾下小平，等佢幫你介紹下啲產品嘅內容啊，同埋嘅使用方法，同埋同佢嘅售後服務，佢都可以一一講清楚俾你聽嘅。嗱，同埋一個號外嘅優惠啊！嗱，呢個3S呢，喺今日開始8月18號開始呢，有個優惠嘅價目啊，有個優惠嘅價格俾大家嘅。聽阿小平講話3S減999喎，今日開始。限時嘅活動啊！限時活動喎。性價比好高。啊，有錢啊，今日都高，仲可以咩啊？仲可以退稅9%。係咯，啱啊！呢個得知道。嗱係啦，呢個優惠嘅價錢呢，咁就由8月18號今日開始啊，睇我拍片今日開始到8月31號就止㗎啦。嗱，8月尾之後就冇㗎啦，大家有買就趁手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高興得滯呢，有個朋友就買埋呢對 DJI Mic 2啦，唉，真係越買越多嘢啊！好啦，咁啊今集片呢就介紹下小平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呢想買 DJI 嘅嘢，又想揾個識講識聽廣東話嘅 sales 呢，就去金剛華揾下小平啦。嗱，咁我係 Frankie 啊，今集就播映完畢啦。大家睇完嘅記住做3件事：訂閱、分享、俾個 like 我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咁啊，下次去 DJI 再使錢嘅時候呢，或者有新品嘅時候呢，就再拍片俾大家。不過大家記住啦，由今集你哋睇到嘅日子8月18號開始，到今個月嘅8月31號，3S 有特價優惠嘅。有想話買飛機嘅朋友仔就嗱臨啦。嗱，因為呢3S 呢減咗999啊，即係減咗成1000蚊啊，真係好抵㗎啦。好啦，部 4P 呢開完機呢，激活完就可以入翻盒呢，走去退稅啦。